我唔贊成車主老婆咁樣講。我老婆話：你都變廢柴㗎啦，一得閒就拆台車，佢話舊車就拆，新車就拆，我都唔知你諗乜嘅話。搞音響可以用得幾多錢呢？燒錢嘅地方大把啦，咁小 F1 要安排。咁呢套系統係原車音響加小 F1 嘅，咁通過面板就係切換啦，仲支持手機 OTG 嘅播放嘅。咁我哋聆聽一下 HiVis 嘅高清音樂。怕你再無人會代替，你把玻璃放低，請給我跪，願這邊和你有新話題，然而別叫我小心心態，放過這回憶路遞，用你假的嘆息當真的安慰，再愛一次再離開到底，難得的寄情總枉費。